今日想同大家分享我嘅投資失敗嘅經驗啦。想當年嗰陣時就投資咗好多銀行股嘅，例如呢個匯豐銀行啦，同埋呢個中國銀行。咁啊，匯豐銀行就由呢個120幾蚊開始慢慢買，90、80去到30幾蚊咁樣買入。咁中行就係由呢個4個幾啦，4個8啦，4個半啦，4蚊啦，去到買到3蚊，兩個半都買過。咁啊，買咗，咁嗰陣時就唔知點解聽到好多啲留言啦。嗰陣時啱啱好啲銀行股又跌得好犀利啦，咁中國啲樓盤又好似有啲違約啦。咁嗰陣時就聽到好多咁嘅消息，令到我覺得銀行股冇得發展啦。咁當年就慘痛嘅喺好低嘅價止蝕咗啦，就蝕咗都幾多幾多錢嘅。咁嗰陣時先慢慢先開始發覺其實你買股票咧係要有啲耐性同埋要等嘅。咁啊，睇翻之前啦，即係而家睇翻之前啦，而家銀行股而家匯豐140幾蚊啦，咁中銀已經5個幾啦。如果可以等到而家嘅話，其實都個帳面收穫都幾大下嘅，同埋佢每年嘅派息都超過5、6厘啦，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投資。咁了解咗成個經驗嘅話，我發覺其實就領悟咗一樣嘢，就係呢個萬富生活啦。其實有好多時咧買股票咧就唔好去聽太多消息，或者去學太多啲咩股票升跌啊、趨勢啊、RSI 啊嗰啲嘢，完全係我覺得真係唔係好大作用。反而就你會到呢個萬富嘅生活啦，你唔好要求暴富啦，咁啊要有啲堅持，慢慢如果你見到嘅股票你覺得係好嘅，有前景嘅，你應該係買住，跟住用呢個波段買賣嘅形式，由呢個高位跌落去啦。即係好似個匯豐同呢個中銀，如果我肯用呢個模式嘅話，而家其實賺到都唔錯嘅收入。咁慢慢買到好似中國銀行，你由4個幾買到去2個幾咁樣，咁啊升上去就慢慢放，或者你直情唔放，其實都可以嘅。即係唔放咁樣，你擺喺度嘅話，其實到而家你嘅收息同埋呢個回報都會好高。咁啊，唔好咁成日去睇住嗰啲股票嘅市咯。咁啊，應該去擺多啲時間去增值你自己啦。做多啲資產出嚟，即係好似我咁樣。我嗰陣時創業，2001年創業，每年都慢慢一年咁樣，就一年可以做2、3個軟件啦。咁啊，呢啲軟件到而家都喺度賣緊嘅，即係做完成咗資產，跟住就每年咁樣賣，其實你都賺到唔錯嘅收入。咁啊，慢慢變富咯。同埋而家買股票，我好多時都會買啲有派息嘅，咁啊有前景，咁佢每年都同我帶嚟一啲穩定嘅收入，咁你咪可以享受到呢個慢慢致富嘅一個經歷咯。同埋你個生活又唔使咁辛苦咯。有好多收入都唔係由你做嘢而得嚟啦。好多時我而家嘅收入好多時都係唔使點做嘅。咁點樣唔使點做啊？點樣唔使生活啊？咁我未來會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咁啊，中意呢個頻道嘅話可以訂閱。拜拜。